嘢。Hello， 咦我嗰部鏡頭好似過咗少少，係咪過翻啲啲啊？不過唔緊要，冇乜所謂，佢可以睇到阿 Molly， 睇到阿 Molly 半個眼睛。Hello， 哇！我望下先，望下個鏡頭先。Hello， 我哋7點鐘，我哋嚟一個唔係喎，我哋有出預告喎，嚟一個7點鐘嘅見面先，喺一個班賽之前嚟一個見面先。我見到 Molly 粒物啊，喺呢度嚇，冇我可以按翻過啲。係，唔使唔呢個唔需要，呢個唔需要。係啊，呢個可以唔需要。Hello， 我哋嚟個7點鐘嘅見面會，嚟個7點鐘嘅見面會。佢可唔可以聽到我話聲㗎？係咪佢唔可以聽到我？可唔可以係咪要聲嘅呢個 ？Hello，Betty Chan，Hello， 哇！7點鐘喎，你哋咁準時嘅？你哋咁準時就可以出現嘅？莫非你哋唔使做嘢嘅，仲喺屋企嘅？如果唔係要翻工嘅朋友仔，係咪呢家放緊工啊？睇下先，睇下邊幾個朋友仔先。今日有乜嘢咁緊要7點鐘？梗係有好嘢啦！呢樣嘢你哋期待咗好耐㗎啦。YW Club，Hello， 你喺熒光幕都見到啦，梗係唔係呢個啦？梗係呢個啦，係呢個係今日嘅重點嚟㗎。食緊飯啦已經，哇！咁你需唔需要翻工㗎？點解你咁快可以有飯食嘅？呢家7點鐘就已經食緊飯，咁咩嘅你？咁早嘅你可以 ？Hello Yuki，Hello 蘇妹妞 ，Hello 嗱入咗嚟朋友仔啦，我哋都要心心咧公開分享㗎。雖然話呢家早地啫。Hello 美好，你放工未啊？Carrie，Hello， 嗱我自己咧就未收嘅，咁啊我哋自己呢間咧，我係今日嘅第一場啫。一陣間咧我仲要咧1個鐘頭之後咧我就要走噶啦，所以咧要去班賽，所以咧呢一場咧我哋要快手啲嘅，好快嘅。點解要好快咧？因為咧介紹啲好嘢俾大家等咗好耐噶啦已經。知唔知我今日要介紹啲咩俾你哋啊？你望唔望到你哋有心愛嘅牙膏啊？見唔見到呢一支牙膏啊？呢一支就係你哋好心愛咧，成日好多朋友仔問我嘅，U 姐你用咩牙膏㗎咁樣？又或者之前咧同我買過好多嘅朋友仔嘅，都係好中意呢一支嘅牙膏嘅，啱唔啱先 ？Hello Queenie，Hello Eva，Hello 嗱呢一支咧就係我哋咧，我稱之為呢一支咧係宇宙級嘅牙膏，唔係嗰啲咩世界第一啦，已經唔係啦，係宇宙級啦。點解佢咁強勁咧？因為咧嗱，一陣等多少朋友入嚟咧，我先同大家講先。大家有冇用緊呢支牙膏先？嗱，呢家我哋趁人少少咧，傾下偈先。有冇人用緊呢支牙膏㗎？嗱，我攞前啲先，你冇理由唔認得嘅，冇理由唔認得嘅呢支嘅牙膏，好難擠嘅。之前有啲朋友仔同我講，咦，好似點解呢支牙膏咁得意嘅，黃黃地色嘅咁樣啊？又或者有啲朋友仔同我講，點解支牙膏咁難擠嘅咁嘅樣啦？嗱，就係呢一支啦。呢一支就係非常之好用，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用呢一支嘅牙膏，我唔捨得用添，咪就嚟用都冇啦。嗱，今日咧你哋終於見到佢咧，再出現喺你哋嘅眼前啦。有朋友仔用緊係咪啊？YW Club 你用緊係咪？有冇啲朋友仔用緊㗎？美好等緊巴士，一路用緊啊！太好啦 ！Wendy 有用係咪啊 ？Jennifer 有冇用啊？買咗5支好好用係咪啊？呢支牙膏咧係冇得比美㗎啦。基本上咧，如果你論牙膏嚟講咧，基本上咧，你哋成日問我 U 姐你用咩牙膏咧，我成日都介紹唔到俾你咧，因為佢咧之前咧佢停產咗啊，同埋佢要改包裝。呢一支牙膏係好多朋友仔咧都喺度期待緊，都話要等呢一支。呢支連牙醫都呢個咩啊？牙醫話牙齒都好咗係咪啊？係啊，就係呢一支。呢支係非常之好用嗱，呢家睇下有冇幾多朋友仔用緊嘅先，因為咧我今日咧嗱，我呢家咧只能夠花1個鐘頭時間啫，1個小時同大家咧去介紹呢一支嘅牙膏，而呢一支嘅牙膏咧係非常之好用。如果我自己用咧，我係覺得非常之好用，因為我有介紹過俾無數咁多嘅朋友仔用噶啦。如果你牙齒有問題嘅朋友仔，更加要用呢一支。冇用過啊 Jennifer 唔緊要，今日用翻。用緊係咪啊 ？Karen 哥話用緊，金鳳話我用晒啦。
冇得用，你冇做直播係嘅，因為之前佢冇貨啊。因為之前咧，我哋最後嗰次咧，介紹呢支牙膏嗰陣時咧，佢基本上咧係要換包裝啊，所以嗰一批咧基本上係用一個咧好優惠嘅價錢咧俾大家，而大家咧亦都喺嗰個時間咧係買咗好多支。你正想揾係咪啊？叻啦你真係叻！呢一支牙膏咧係無比㗎啦，已經係我哋咧成間公司啦用緊咧，冇辦法啦，受我嘅感染啊！我屋企人咧都係用緊呢一支嘅牙膏，呢一支同之前嗰支係咪一樣？係啊，但係呢一支仲係升級版，升級咗嘅，將同之前嗰支咧係一樣，但係呢一支咧係升級咗。點解我覺得佢升級咗咧？因為咧佢冇咁難擠啊，佢好擠咗啊，佢呢家你睇下佢冇咁難擠啊，呢家咧係好擠咗咧好多啊！之前咧，你記唔記得呢支牙膏咧，咪擠到手都痛埋嘅，都擠唔出嘅，好實噶嘛。呢家呢一支嘅牙膏係新㗎嚇，我台面呢啲咧全部係新㗎。你睇下咁多支啊！我台面咧啲牙膏咧全部都係新嘅。你睇下幾多支？唔係舊㗎，全部係新版嚟㗎。所以呢家咧，你哋再做牙膏咧，基本上係幾時出？幾時到期啊？支牙膏？支牙膏係2029年啊！2029年啊！唔使介紹啦，講下優惠。哇！呢一支牙膏今日梗係有優惠啦，但係都要介紹嘅，因為有啲朋友仔咧未用過啊嘛。嗱，用過嘅朋友仔咧就知好啦，但係未用過嘅朋友仔咧都要介紹一下嘅。嗱，呢家咧我就即刻嚟噶啦。嗱，如果有朋友仔有用過嘅話咧就仲好，有朋友仔有用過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分享俾我聽。你哋嘅牙敏感係咪改善咗？你哋嗰隻牙有冇白到？同埋啦，你哋嗰啲嘅珐琅質係咪修補咗？你諗下，我淨係講呢幾樣嘢咋，你都夠啦已經。淨係講呢幾樣嘢，你諗下，我哋平時普通嘅刷牙，只係可以刷乾淨我哋嗰隻牙齒。咁刷牙咁啊，梗係刷乾淨牙啦。如果唔係刷嚟做乜嘢咧？啱唔啱先？但係呢一支嘅牙膏咧，係完全係 perfect， 真係完全係 perfect， 係幫我哋係修補翻我哋嘅牙齒嘅珐琅質，仲不特止，仲係一個世界嘅唯一。嗱，一陣間咧，等多少朋友入嚟咧，我就會介紹俾大家呢一支牙膏。呢支牙膏咧，基本上咧，口腔衞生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哋要注重我哋牙齒健康。牙齒健康咧，同口腔衞生咧係息息相關嘅。因為你牙齒健康，你先唔會有咁多嘅牙菌多，同埋有咁多嘅細菌啊嘛。而另外咧，我哋牙齒健康咧，亦都係我哋咧一生人咧要 keep 住㗎，冇可能唔 keep 㗎。係冇可能唔貼嘅，因為牙係好貴㗎，要整牙係非常之貴㗎。呢支好用係咪啊 ？Hello 司機啦 ，Hello Anna， 嗱呢支好用咧，大家都讚口不絕㗎啦。一陣間咧我就會開曲，但係咧我都想睇下你哋咧用咗嘅朋友仔咧，你哋都可以分享一下咧，俾我知道咧，你哋用咗有幾好啊？因為我經常睇牙醫啊。咁所以咧，我每一年都要洗成2次牙至3次牙，所以我睇牙醫嘅頻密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而我啲敏感嘅牙齒啦，我嘅牙齒嘅珐琅質咧，亦都係擠翻入去，同埋支漱口水，所以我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嘅。牙膏之外，再加埋支漱口水咧就夠啦，已經就 OK 嘅啦。牙齒牙石都少咗，保護牙肉健康，啱啊！呢一支敏感改善咗，牙又白咗，啱啦。牙敏感真係好好，呢個係強者嚟嘅，呢個唔係少少強。你哋頭先所講嗰啲咧，係全部都係咧係啱晒，全部都啱晒，真係啱晒。就係呢一啲咁樣嘅感覺，係咪太光啊？呢家佢哋搞呢燈光，太光落眼都蒙埋。嗱，呢家嚟啦呢一個。嗱，呢家咧我哋就開始啦，但係都要俾我介紹嘅，唔介紹唔得噶嘛，都要介紹嘅。呢支牙膏咧係全球唯一啊，係全球唯一乜嘢咧？呢個 BFGF 咧係有呢一個再生因子，再生因子咧係將我哋嘅細胞咧係修復啊，我哋嘅牙齒細胞修復。基本上咧全球啊只有一支嘅牙膏就係呢一支，係可以做到呢個功能。而呢一支嘅牙膏咧係芬蘭製造嘅，100% 係芬蘭製造，所以呢一支嘅牙膏咧，你淨係講呢一個點咧，已經係全球第一㗎啦。因為呢一支係用咗 BFGF 呢一個嘅牙齒嘅再生修復，你諗下再生因子嘅修復，令到我哋嘅牙齒係非常之健康，就係呢一個啦。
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呢一支嘅牙膏，有冇現貨？一陣間嚟，唔好咁緊張，一陣間嚟，因為好快出貨俾大家，因為呢支牙膏咧將會好快出貨，因為咧我哋自己已經 hold 起咗貨俾大家，因為我哋太多優粉咧要呢一支嘅牙膏啦，唔係今日㗎啦呢一支如果咧喺年幾之前咧，應該年幾兩年前咧，大家都已經咧係有呢一支嘅牙膏出現㗎啦，唔係今時今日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同埋啦，仲有啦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做到呢一個嘅牙齒嘅修復啦，同埋啦，令到我哋嘅牙齒係可以再生啦。因為我哋嘅牙咧個牙面啊，其實有好多琺瑯質噶嘛，其實會受損噶，但係呢一個嘅牙膏咧可以幫我哋修復，可以幫我哋做到係再生，同埋亦都係做到殺菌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咧，好多朋友仔咧啲牙齒啊有牙周病啦，或者成日流牙血啦，或者牙齦發炎啦。其實都係好多嘅細菌咧，喺我哋嘅口腔入邊。而呢一支嘅牙膏咧，亦都係可以幫我哋咧抑制嗰啲嘅細菌嘅，抑制嗰啲細菌，令到嗰啲嘅細菌咧係可以係死亡。所以點解用咗呢一支嘅牙膏咧？基本上咧，無論你牙齒又白咗啦，牙齒嘅表面又健康啦，牙齒入邊都健康啦。另外啦，連牙菌膜都少咗啦，連牙石都少咗啦。同埋另外啦，如果你牙石少咗，你牙齒健康，你個口入邊冇咁多細菌，你口臭都會少咗好多好多㗎。係啊，所以呢一支嘅牙膏咧，基本上咧係絕頂級㗎啦，已經係絕頂啊！所以如果有用過嘅朋友仔咧，基本上我頭先講嗰啲嘅問題咧，基本上你都係可以咧係解決得到㗎。如果你哋用緊支牙膏係未能夠咧做到呢一個功能嘅話咧，你哋真係要試一試咧。我今日要介紹呢一支嘅牙膏，同埋你知唔知呢一支咧仲有喎？唔係咁簡單喎，佢仲有呢一個嘅納米喎，佢有再生因子啦。你頭先都聽到同你哋講啦，有再生因子呢一個係修復霜啦，主要嘅成分咧就係佢嘅礦物質。呢一支嘅牙膏入邊咧係有佢獨特嘅礦物質，而呢一個嘅礦物質咧，亦都係對我哋嘅牙骨嘅組織同埋我哋嘅軟組織啊，佢嗰個嘅修復咧係非常之好噶。幫助我哋可以係美白我哋嘅牙齒之外啦，亦都係可以抗菌啦，亦都係可以改善咗。有人偷打偷打曲？點解會見到嘅？係喎，唔好咁快打曲住，唔好咁快打曲住，等到我一陣先，嚇死我！有人打曲，小朋友都用得，聽埋我分享埋先，同埋仲有啦，嗱呢一支咧可以預防牙周病之外啦，蛀牙之外啦，同埋我哋嘅牙結石問題咧都可以通通係改善。呢一個係改善咧，唔係今時今日，唔係話刷一兩次噶啦。呢個係有報告顯示嘅，同埋咧仲有佢可以幫助我哋嘅口腔咧，我哋嘅牙齒嘅菌群啊，係可以嗰個嘅酸鹼值咧係到咗呢一個 pH 嘅8.5。pH 嘅8.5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可以幫我哋咧係趕絕呢一個嘅細菌啊，令到嗰啲嘅細菌咧係脫水而死亡，令到我哋嘅口腔咧係更加衞生，唔會咁容易有牙菌膜啦，唔會咁容易有牙周病啦。就係呢一支嘅牙膏，你話佢犀唔犀利先？嗱，如果呢間你個口腔入邊長期都有好多牙石嘅，有好多牙菌膜嘅，又或者你嘅牙齒成日都會敏感嘅，會痹嘅話咧，你一定要試下用呢一支嘅牙膏，因為佢係可以幫我哋改善我哋嘅牙齒啊嗰個嘅琺瑯質嘅，係修復啊，所以你唔會咁容易敏感，同埋我哋牙齦啊、啲牙腳啊好緊要，因為我哋牙肉會萎縮。牙肉會萎縮咧，亦都係會我哋隻牙腳咧會突咗出嚟噶嘛。牙腳外露咧就好容易咧又係敏感噶啦。所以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幫到手，牙肉萎縮都可以，因為可以幫我哋嘅軟組織咧係修復啊。所以點解我話呢一支牙膏除咗對於我哋牙好之外，牙齒好之外，對我哋嘅牙肉都係非常之好嘅呢一個，同埋啦預防牙周病啦、蛀牙啦、牙結石，同埋啦修復翻我哋牙齒嘅組織。另外仲有啦牙齦，同埋仲可以止血。如果你話你個口入邊咧有牙周病啊，或者你經常刷牙都會流血嘅朋友仔啊，刷到連牙肉都流埋血啦，你一定用呢支。你可以敷埋落啲牙肉上面㗎，敷佢10分鐘度咧，之後你再捽咗佢咧，你啷口咧都 OK 㗎。所以呢一支唔係一般普通嘅牙膏咁簡單，係可以有修復功能嘅牙膏。係啦，我先生用咗半年，早2星期前 check 牙，醫生都話佢改善咗好多。係啊，
就係呢支嘅牙膏啦。你想有美白嘅牙齒，你唔想牙齒咁敏感，你想啲口腔係衞生，你唔想有牙周病啊、牙齦炎嘅朋友仔啊，一定係呢支。同埋我自己用咗呢一支咧，刷牙都冇咁容易流血㗎，刷牙都冇咁容易流血嘅，因為佢會修復啊嘛，所以係爭好遠㗎。同埋仲有喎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佢最強勁咧，嗱頭先我講咗啦，有納米再生嘅配方啦，亦都可以幫我哋嘅細菌可以係同佢哋係可以幫佢係脫水死亡啦，即係可以減低我哋好多細菌之外啦。而另外啦，呢一支嘅牙膏仲可以係全球唯一。呢一個嘅再生因子係100%人類細胞嘅再生修復因子，就係呢一支。另外啦，亦都係可以幫我哋咧，針對我哋嘅血管啦，針對我哋嘅口腔啲牙肉啦、啲牙齒啦受到傷害啦，需要修復啦，都係靠呢一支牙膏。所以你話呢一支嘅牙膏幾咁強勁啊？基本上你個口啊有任何嘅問題，即係你嘅牙齒啦、你嘅牙肉啦，你都可以嘗試用呢一支嘅牙膏咧，去同你做一個修復啦，同你做到一個係改善嘅，就係呢一支。另外入邊仲有1461個嘅氨基酸，幫我哋係修復我哋嘅口腔嗰個嘅健康。你諗下佢幾強勁？呢個唔係一般嘅強勁啊，係超強勁，係超強勁。牙膏咧，我哋今日咧好快出貨啦！大家陣間咧等我介紹埋之後咧，你哋就可以打關鍵字就可以買㗎啦。呢一支嘅牙膏，因為口腔衞生咧，如果我頭先咧嗱，如果你哋咧要改善你嘅敏感嘅牙齒，你一定要用佢。又或者啦，如果你飲咖啡啊、飲水啊、飲汽水比較多啊，或者你飲紅酒啊、食有顏色嘅嘢比較多嘅話咧，一定啦，你嘅牙齒咧好容易會染色啦，亦都好容易會唔夠白㗎嘛。用呢一支牙膏咧，亦都會有所改善嘅，會美白㗎，會美白㗎。另外啦，仲可以幫我哋抑制啦，同埋口腔入邊嘅細菌。你諗下呢一支，因為你有細菌先會有牙周病，先會有牙齦炎。如果唔係，先會有牙石㗎。如果你冇咁多細菌嘅話咧，係唔會有咁多呢啲問題出現㗎。而另外仲有啦，修復翻我哋受損咗啦，同埋腫脹咗嘅牙齦啊。牙齦炎嘅朋友仔啦，同埋仲有啦，如果你植過牙嘅朋友仔啦，或者你剝過牙嘅朋友仔咧，你個口腔咧可能有菌噶嘛，又或者你有傷口要修復噶嘛，都係可以用呢一支嘅牙膏。咁你諗下呢一支係咪好犀利咧？另外仲有一個仲勁嘅嘢，如果我哋嘅牙齒咧，因為我唔知道你哋咧啲牙肉咧到萎縮到一個乜嘢嘅程度啊？如果有啲朋友話喂，唔係啊，我呢家啲牙咧鬆鬆地㗎啦，鬆鬆地啊，梗係唔係話甩，唔係甩出嚟嗰啲啦。如果你係鬆鬆地嘅朋友仔咧，都可以用呢一支嘅牙膏，幫我哋咧係鞏固翻咧我哋個牙肉啊，同埋個牙床啊，令到我哋隻牙咧冇咁容易鬆啊，佢都有幫助㗎，都有幫助，就係呢一個啦。我等我飲啖水先，等我飲啖水，原來我水都冇攞嚟。阿小幫手可唔可以幫我攞杯水啊？嗱，呢一個得唔得？嗱，呢一支嗱，今日啦，如果用過嘅朋友仔咧。大家用完未啊？呢支嘅牙膏，聽我講完咁多嘅話咧，大家對佢有冇興趣啊？大家對佢有冇興趣啊？對呢一個嘅牙膏，我俾你望下，你知唔知咧？佢係可以咧咁樣噶，我俾你望一望。嗱，雖然我幅圖好細嘅，但係我都想咧俾你望一望，我都想俾你望一望。我哋咧啲牙齦炎嘅朋友仔咧，呢啲啊距離咗啦，又發炎啦，或者好多牙菌膜嘅朋友仔啦。其實咧嗱，例如我哋隻牙啦受損咗嘅朋友仔咧，其實用呢個牙膏咧都係可以幫我哋咧係修復噶。所以你諗下係咪好強勁？同埋啦，呢度仲有啦。如果我哋嘅牙齒咧上邊咧咪有好多呢啲氣孔嘅，即係我哋隻牙齒上邊啊好多氣孔咧，用咗呢個牙膏之後咧，都係可以慢慢同我哋咧修復翻噶，可以同我哋咧去填補翻噶啲珐琅質噶。所以嗱，呢一支嘅牙膏咧，基本上咧。係強者嚟㗎，呢一支嘅牙膏，哎呀唔該晒，呢支牙膏咧基本上咧係強者嚟㗎，所以點解咧今日咧要喺呢一個時段咧，要7點鐘咧同大家咧先見咗面先咧，就係咁解。因為如果我唔介紹俾你哋咧，好多朋友仔同我講，我冇牙膏用啊，就係冇呢一支，就係冇呢一支，唔係冇咩牙膏，市面上有好多牙膏，但係唔代表有呢支嘅牙膏嘅強度。好啦。跟住嚟啦，幾多錢？嚟啦！嗱，呢家咧即刻要開曲咧，要俾大家啦。嗱，今日呢一個可以做到一個啦，高效修復嘅牙膏，
嗱，一個一個嚟。我哋今日咧買一支，嗱冇人買一支㗎啦，但係我都要照開曲。今日一支嘅價錢咧就係呢個，一支嘅價錢咧就係 TY01，TY01。我唔係加拿大啊，呢個我喺香港啊，呢個我喺香港啊，係啊嗱，買一支嘅朋友仔嗱，呢家一個一個嚟。如果買一支嘅朋友仔嘅話咧，就係 TY01，168蚊買一支，買一支，但係冇人買一支㗎啦，因為你買一支係唔抵㗎。我哋今日咧有另外一個 plan 嘅，就係買5支。如果買5支嘅朋友仔咧，哇抵咯，買5支。買5支嘅朋友仔，嗱呢個係買一支嘅價，但係你哋唔好買一支啦。如果我哋今日咧1、2、3、4、5咧買5支嘅話咧，我哋會送多你一支。買5支，我哋會送多你一支，就變咗咧。如果你係買5支嘅朋友仔咧，就係 TY01+5，就係140蚊一支啫，平均140蚊一支，因為佢原價係168㗎。其實咩摩咧賣緊呢一支咧，好似話係300幾蚊嘅，你哋可以 check 下㗎。呢支牙膏係高效能嘅牙膏，高效能嘅修復，無論修復我哋嘅牙齒嘅琺瑯質之外啦，亦都係修復緊我哋嘅牙齦啦、我哋嘅牙腳啦，亦都係修復埋我哋嘅牙肉㗎。所以點解佢咁強勁？呢個就係 TY01，一支係168蚊。如果買5支嘅朋友仔咧，就係 TY01+5，買5支咧送多你一支。但係呢個都未夠抵，呢個都未夠抵嚟啦！我哋今日有呢一個 Yo 姐強烈介紹，一定要買呢一個套餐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係最抵，呢個今日 TY01+8買8支送多你2支，平均一支牙膏係134蚊啫。男女老少全家都啱用㗎啦，所以如果你話我介紹俾大家買嘅話咧，一定係買8支，因為買8支嘅話咧係買8支送2支啊，你總共收到係10支，所以啦，識買嘅朋友仔一定係買8支啊，因為買8支咧如果咁樣除落去咧係最抵用，同埋啦牙膏咧買到一支好嘅牙膏係好難嘅，唔係咁容易㗎，所以你諗下，我成日等嚟等去咧都冇得等呢一個就係咁解啦，嗱。冇得等呢支嘅牙膏啊，去介紹俾大家，所以今日咧我有得咁樣去介紹咧，係非常非常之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同埋啦，好啦，開埋俾你哋先，嗱，你哋先打咗先，唔使擔心啊！今日梗係有包運啦，梗係有包運啦，嗱嚟啦！今日我哋 TY01買5支已經係免運費㗎啦，買5支嘅朋友仔，即是買5支送你1支呢一個 plan TY01+5。已經係免運費㗎啦。另外啦，我哋嘅預計出貨期咧係7月4號。7月4號咧，大家就已經收貨啦。7月4號唔使等好耐。7月4號已經係收貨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央姐返加拿大許願英國茶包好啊！好啊！我同你 mark 低佢啊！我叫小幫手 mark 低佢。係啦，係咪之前買乜嘢買嗰隻嗱 CK 咧？我唔知道啦，因為呢一支咧已經斷咗貨好耐啊。呢支係斷貨王嚟㗎，之前曾經有買過，但係已經係斷咗貨，所以咧今日咧有得買，同埋呢個係新版本嚟㗎，係最新㗎，同埋係一批新嘅貨，仲要係2029年嘅到即係有效期㗎，所以呢批貨係最新㗎。牙齒有效期到2029年，如果已經有牙肉萎縮，係咪用佢？梗係用佢啦。你知唔知我用咗佢之後，你諗下我洗牙咧，我一年洗2至3次牙嘅。其實我洗牙好頻密，我經常睇牙醫。我自己啲牙生得好亂㗎，你哋睇都睇到啦。我係基本上咧，如果我單憑我自己靠刷牙咧，我係刷得唔會係絕對係乾淨嘅，所以我一定要睇牙醫，一定要洗牙。咁但係我洗牙洗咁多嘅話咧，其實我隻牙咧會好傷㗎，同埋咧亦都會好容易敏感牙㗎嘛。你諗下我隻牙咧，我係冇敏感㗎，冇敏感㗎。同埋咧，你哋成日問我。阿 U 姐，點解你啲牙咁白嘅咁樣？我咪用呢支牙膏咯。你哋成日好多朋友問我㗎，你哋成日都問我㗎，點解你啲牙咁白嘅咁樣？你用啲咩嚟啊？我咪用呢支牙膏咯。但係我嗰陣時我冇得同你哋講，因為我冇得介紹啊，我講唔到俾你聽啊。所以如果你話啦，想要美白嘅牙齒啦，想要牙齒唔要敏感啦，亦都係一個健康嘅牙齒嘅話咧，就係用一啲優質嘅牙膏。而呢一支就真係好優質嘅牙膏啦。係啦，嚇？芝士餅。哦，芝士餅啊，得。芝士餅實有啦，係啊，芝士餅實有，我呢家叫小幫手 cut 低晒啲圖去啊嚇，係啊，嗱你自己買，其實唔好買2支啊，朋友仔，你最少都要買5支啊。如果你係長期用嘅話咧，你就好似我咁啦，買8支啦，送2支俾你，即係你10支。呢一支嘅牙膏係1分錢1分貨，同埋咧呢一支嘅牙膏咧，你唔好以為好貴嘅，其實我話俾你聽咧，
佢有道好嘅。其實佢擠出嚟咧，我攞俾你睇下。其實佢擠出嚟咧係咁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佢唔係白色嘅喎，係黃色嘅喎，係黃黃地色嘅喎，米米黃黃嘅喎。同埋咧，你擠少少就夠用嘅咯，你唔使擠好多嘅喎。即係唔係話似嗰啲咧啲普通嗰啲幾廿蚊支咧，即係擠到咧，哇！成條路軌咁長，跟住要刷牙噶嘛？呢個唔使㗎，呢個真係擠少少咧就夠用。同埋你知唔知咧牙齒敏感咧？你睇牙醫一次要幾多錢？你自己計下條數。牙齒敏感咧，呢樣又話唔食得，呢樣熱又話唔得，凍又話唔得。其實你自己都好辛苦㗎，即係你自己都好辛苦。點解你唔用一支嘅牙膏，又可以刷牙，又可以刷到啲牙齒又咁白？另外有第三，又可以幫我哋又可以殺菌，又可以將嗰啲成個牙齒嘅琺瑯質修補，又可以幫我哋係保護翻我哋嘅琺瑯質，仲可以修復翻我哋嘅牙肉。你諗下，你先係嗰百零蚊，你點會唔試啊？咪就係咯。所以呢一支嘅牙膏基本上咧有得買。你知我見到呢支嘢我幾開心啊！我上個禮拜咧，我端午節嗰日咧，我知道呢支嘅牙膏咧有得出翻嚟嘛，哇！我開心到啊，因為我自己都要用啊，我自己都要用啊。嗱，呢支係牙膏咧，擠咗出嚟咁嘅樣㗎，擠咗出嚟啊！嗱，我俾你望下，同我哋一般嘅牙膏唔同㗎。我哋一般嘅牙膏係白色㗎嘛，佢唔係白色㗎。許願檸檬薑茶包好啊，小朋友都可以，小朋友都可以，幾歲大就得㗎咯喎，五六歲嗰啲都 OK 嘅喎，呢一支5、6歲得嘅。哇！呢一支如果你由細到大試嘅話，你個口腔好啊，非常之好啊，係非常之好啊，就係呢一個係啊。所以如果你哋話咧，真係話想擁有一個好好嘅牙齒啦，又唔要敏感啦，又或者可以有改善到我哋個口腔入邊嘅問題啦。如果你話咧，你其實咧呢一支嘅牙膏咧，即係我自己心底同你哋去分享啊。如果呢家你哋話咧入邊咧，即係你哋嗰隻牙，如果已經係有牙齒嘅敏感啦，又或者有牙周病啦，有蛀牙啦，有牙結石啦，同埋牙齦經常會出血嘅朋友仔啦，同埋啲牙好黃嘅朋友仔啦，好黃啊！你一定基本上咧，你都係用呢一支嘅牙膏噶啦，你冇得走噶啦，你唔好再用嗰啲咧幾十蚊啊！你嗰啲其實如果你話喺市面咧，你話70、80蚊一支嘅牙膏咧都多的是。但係你話會唔會有呢個咁樣嘅功效咧？我試過咁多咧就真係冇啦。如果你問我本人，係啊，我唔係話要賣呢支牙膏俾你，我純粹係分享俾你哋，因為我自己用過咁多嘅牙膏，我一日刷咁多次牙。你諗下我咁中意刷牙嘅人，你諗下我咁口腔健康嘅人，你諗下我自己對牙膏係幾咁緊張，要揾一隻好嘅牙膏真係唔容易。但係如果你話到我哋呢家咁樣嘅年紀，都話冇牙齒敏感嘅，都話冇牙齦炎嘅，都話冇牙周病嘅，冇牙經常話出血嘅，刷牙刷到一攣出嚟得好多血咁樣嘅，基本上你嘅口腔係非常之健康，同埋最緊要係牙肉啊！牙肉萎縮咧，呢家係致命㗎，因為你牙肉一萎縮咧，你個牙腳一突咗出嚟嘅話咧，其實你嘅牙會敏感㗎，你嘅牙敏感咧就會痹㗎啦嘛，你一拮落去咧，你自己唔使咧一睇牙醫，佢同你篤兩篤啊，你啲牙一痹嗰啲地方你都會出晒嚟㗎啦嘛，所以點解我話呢一支嘅牙膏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咧？就係咁解。上次買咗好結實係咪？係啊，嗱，之前嗰批咧係好實淨嘅，所以我頭先都同大家講。今次呢個咧係新嘅版本嚟㗎，所以佢今次新咧佢改良咗啦，冇上一次咧擠都擠唔出啦，好實咁樣㗎嘛。呢個唔會啊，呢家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嘅暢快，但係米黃色啊嚇，佢係咁㗎，因為佢入邊點解會係呢一隻色咧？佢同一般嘅牙膏咧係唔同㗎，因為呢個入邊咧係有再生因子啊，再生修復因子係全球唯一。BFGF 呢一個嘅再生細胞，佢個名叫做人類細胞生長因子，係幫我哋嘅牙齒可以修復，幫我哋嘅牙肉可以修復。所以呢一支嘅牙膏基本上同你其他嗰啲係冇得媲美。你平時買嘅牙膏只係刷牙刷乾淨你個牙，刷到有薄荷味嘅啫，係咪真係可以刷走你哋嘅牙菌膜咧？係咪真係可以修護我哋嘅牙齒咧？絕對修護唔到。你話可唔可以刷走啲細菌咧？還可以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針對牙周病、針對牙齦炎、針對我哋嘅口腔健康嘅話咧，真係用呢一支嘅牙膏，因為呢個係可以幫我哋嘅牙齒入邊啊 pH 8.5啊呢一個嘅酸鹼值啊，呢一個係叫做弱鹼性啊，
弱鹼性啊，幫我哋長效抑制我哋嘅細菌生長，令到我哋口腔入邊嗰啲嘅細菌啊，可以令到佢哋脫水而死亡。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係 TY01，好多打 YT。哦，係 TY01喎，你哋唔好打錯喎。我哋有關鍵字咧係 TY01，所以如果你打 YT 嘅話咧係收唔到 link 㗎，你要打 TY01嗱。TY01咧一支咧就係168蚊，但係我建議大家最低限度都要買5支，因為買5支會送你1支。如果用開嘅朋友仔一定要買8支，因為買8支再送多你係2支。呢個係非常非常之好嘅牙膏，呢個就係嗰個斷貨王啦 ，Emily 係啊，冇貨啦。你記唔記得咗？你成日問我，優姐你用咩牙膏啊？我根本我介紹唔到佢冇貨啊。呢個真係啱啱先翻貨，同埋啦，如果今日你哋買嘅朋友仔咧，全部買5支以上咧，已經係免運費㗎啦。買5支送1支咧，已經係免運費㗎啦，得唔得？而另外仲有啦，7月4號前你哋收貨。7月4號之前咧，你哋就會收貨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呢一支嘅牙膏基本上係王牌㗎啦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因為我對牙齒，如果你熟悉我嘅朋友仔，你就知㗎啦。我每一次翻加拿大啦，我自己要去洗牙啦、睇牙醫啦，而我每一日啦刷嘅牙嘅次數啦，基本上係比常人多啦。而另外第三大家都見到啦，如果我唔係經常要保護口腔健康，我個牙齒係點會咁白咧？我又冇做過啲貼牙，又冇做過啲漂牙，乜都冇㗎。所以一定要用一啲高質嘅牙膏，同埋高質嘅漱口水，有效期到2029年，有效期到2029年嘅6月添啊！新貨嚟㗎呢一批，所以咧大家如果用開嘅話咧，一定要用。嗱，我哋咧對我哋嘅皮膚啦咁緊張啦，係咪先？哇！你知唔知口腔啊仲緊要過皮膚啊？有陣時皮膚都可以買啲嘢去整下。如果你口腔唔衞生，你諗下，你會有口臭啦、硬發炎啦，你食嘢唔舒服啦，你個口一陣間呢度又話痛啊，你呢度又話痛啦，你基本上你連笑啊，你都唔敢望住人哋，因為你基本上一笑，你啲牙又唔乾淨啦，又唔夠白啦，又唔夠唔夠好啦，咁基本上你自己都好尷尬咯，同埋食嘢仲慘，食啲凍嘢你又會牙痹，食啲熱嘢又話會牙痹。一陣間食一食，同埋咧呢一個咧最好係幫我哋修復翻我哋嘅珐琅質，修復翻珐琅質咧，令到我哋啲牙唔會咁脆啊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你知唔知道咧，越嚟越疏窿咧，年紀越嚟越大咧，啲牙咧啲珐琅質咧越嚟越薄，越嚟越刷到傷晒嘅話咧，你知唔知道你隻牙會好脆？當你隻牙脆嗰陣時，當你一咬嘢嗰陣時就啪咁嘅樣。就會爆開㗎啦，你隻牙就會爆開㗎，所以一定要修補珐琅質，令到我哋珐琅質要健康，修補牙肉唔要咁容易萎縮，亦都將我哋嘅牙菌膜亦都要係隔絕咗佢，唔要有牙周病嘅。其實有牙周病係病態嚟嘅，要睇醫生㗎，要睇牙醫㗎，唔可以唔理佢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個口會越嚟越發炎，跟住你啲牙肉都會引致到會發炎啊，會出血啊。其實呢一個唔係正常㗎，係唔正常㗎，得唔得？係啊，阿 Shelly 終於等到啦，所以有貨就要買啦。亦都咧呢一個嘅牙膏咧，亦都我會長期咧同大家會去介紹，會俾大家去用，因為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咧係長期用緊㗎。呢個係我係超級用家，我想同你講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有好多朋友仔問我你用緊啲乜啊？耀姐，我就係用呢一支嘅牙膏，跟住再加埋 Dr. Yes 那煲嘅漱口水，呢兩個咧就係我自己牙齒健康、口腔衞生嘅孖寶。係啦，要拿鏈嘅凍梨味嘅香水啊，得 OK。Frozen Bear 係嘛？記得，係啊，快噶啦！我呢幾日咧喺埋香港之後咧，好快你就會見到我咧，就會翻到加拿大啦。點樣用？要點用？刷牙，你平時刷牙點樣刷牙，你就點樣用就得噶啦。刷牙，我哋口腔衞生刷牙非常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呢一支嘅牙膏。小朋友、中年。應該咁講啦，小朋友啦、青少年啦、中年啊、老年人啊都非常之重要，係非常之重要。因為呢一個唔係針對牙齒咁簡單，直情係針對埋落牙肉，同埋仲係要同我哋修補翻我哋牙齒個表面個珐琅質面啊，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好，真係試過可以甩牙石係啊，所以基本上呢兩個嘅孖寶咧，你哋係一定要買㗎。如果你要針對我哋口腔衞生，因為咧嗱。牙膏我就會介紹大家用呢一隻，而
漱口水我就會介紹大家買 Dr. Yes 啊，不過之前我都講咗好多次俾大家聽㗎啦，嗰個係中草嘅。係草本嘅，所以嗰個咧基本上咧係唔會令到我哋傷害我哋嘅牙齒啦，唔會傷牙肉啦，亦都係可以去到我哋嘅牙石啦，去到我哋嘅脷苔啦，亦都可以高效能嘅殺菌，所以係非常之好。因為我哋咧唔可以用一啲咧係傷害我哋牙齒啦，同埋我哋嗰個嘅口腔啊，包括我哋嘅牙肉嘅產品嘅，因為你只會越嚟越傷，你係修復唔到噶嘛。但係呢支牙膏咧就可以修復啦，同埋嗰支嘅漱口水咧，亦都係可以幫我哋係保護我哋嘅口腔嘅衞生，所以係非常之重要。4歲都可以用，4歲都可以用呢個。阿聰4歲你俾佢，但係4歲唔使支咁多啦，支少少夠啦。呢一支嗱，呢個牙膏咧，再俾大家咧再望一次。如果有啱啱入嚟嘅朋友仔咧，嗱呢支牙膏咧唔係白色㗎，係米黃色㗎，係米黃色㗎，得唔得？早晚各一次，正常刷牙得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刷牙，所以我自己通常食完嘢之後咧，我食完嘢之後咧1個鐘頭後咧，我就會自己走去刷牙㗎啦。係啊，呢個我自己個人習慣。但係如果你話咧正常咧，其實早晚刷一次牙咧就 OK 㗎啦，得唔得？嗱，今日啦，嗱呢家有冇朋友仔想問我嘢先？嗱，如果要問嘅話咧，你呢家你可以問我，因為咧我哋呢家咧，我過多幾分鐘之後咧，我就要熄機啦。我就要去第二個地方啦，我就要帶大家咧去睇班彩啦。嗱，今日我哋嘅關鍵字咧係 TY， 我哋今日嘅關鍵字係 TY， 買5支以上咧已經係免運費㗎啦。7月4號咧大家會收貨，得唔得？7月4號咧大家就會收貨㗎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緊張，使唔使等好耐啊？咁樣唔使啦。7月4號咧，7月4號左右咧你就會收貨啦。我哋一貨到咗嘅話咧，就會即刻出貨俾大家㗎啦。所以啦，大家千祈唔好買一支，因為買一支咧基本上冇乜效用嘅，同埋咩摩咧，好似話賣300幾蚊㗎。阿小幫手，係啊，唔記得咗係咩味？呢個咧佢又有少少薄荷味，少少，但係其實又唔係好重薄荷味，我覺得係少少薄荷味。小朋友可唔可以吞落肚啊？嗱，你等等先，呢個可唔可以吞落肚？我問一問先。你話要食埋落肚嘅，我要問一問先，因為我哋成年人咧就會食落肚嘅。小幫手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一問啊？吞落肚得唔得㗎？呢個如果唔小心吞咗落肚，正常你唔好俾佢食落肚得唔得㗎？但係我都知道小朋友有陣時會唔小心嘅，我問一問啊嚇，我問一問先，係啦嗱，今日啦再嚟一次啦，我哋今日嘅價錢咧 TY01咧一支係168蚊，每一支咧係75 ml。每一支係75ml嘅 TY01，嗱今日啦買5支嘅朋友仔咧就係 TY01+1，買5支嘅朋友仔咧今日我哋係買5送1，買5支送1支，咁所以啦平均一支咧係140蚊嘅，最抵咧就係好似我咁買啦，就係買8支，就係 TY01+8，買8支咧送多你2支，平均係134蚊一支，得唔得？呢個係最優惠之選嘅。就係買8支送2支，加埋有10支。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，我想試下喎，你試下都唔好買1支試啊，因為你買1支咧，好快就用完㗎啦。你試都要買5支，因為呢個基本上咧，你係一試難忘㗎。你會同我講，哇 U 姐真係冇介紹錯喎，呢支真係頂晒級嘅牙膏喎，同平時你用緊嗰啲係完全冇得媲美，因為呢個係全球唯一。係可以做到一個修復嘅功效，所以基本上咧呢一支嘅牙膏咧，基本上都係王者㗎啦。喺暫時嚟講都係世界唯一，係真係啊，真係全球唯一啦！呢個唔係講笑，係全球唯一，只有佢咋，只有佢有呢一個嘅功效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嗱小朋友可唔可以吞落口咧？你等等我阿粗，我去了解完之後咧，我再覆返你，得唔得？嗱。今日啦，我哋就介紹咗我哋嘅喺呢一個時間啦，7點鐘呢個嘅黃金時間啦，就介紹咗我哋呢一個芬蘭嘅牙膏俾大家。芬蘭嘅牙膏咁注重牙齒健康嘅朋友仔啦，唔想有流牙血啊，亦都唔想有牙周病啊，唔想有牙炎啊，亦都話我哋嘅牙齒唔想話咁容易敏感咧，因為一到一定嘅年齡咧，我哋嘅牙齒咧一定都會咧係因為我哋嘅新陳代謝啦，我哋嘅老化啦而係會減退㗎。咁所以咧喺我哋嘅牙膏嚟講啦，我哋嘅漱口水嚟講啦，一定要咧更加要着重，係啦，更加要着重，就
就唔可以好似後生咁樣咧，求其呢啲嘢嚟刷啊，都話係 O K 咁樣咧，就唔得噶啦。所以啦，如果我哋要減低我哋嘅牙周病啦，減低我哋牙炎啦，減低我哋嘅口腔嘅菌群啦，亦都係減低咗我哋嘅牙肉嘅萎縮啦，減低咗我哋嘅口腔嘅珐琅質嘅勞損嘅話咧，我哋就一定要用一啲就係呢一支芬蘭嘅牙膏啦，就係可以幫我哋自我修復啦，得唔得？係自我修復，一路刷牙一路同你修復，係啦，越刷會越好嘅，就係今日我所介紹嘅牙膏啦。呢個有咩味咧？少少薄荷味，我覺得係少少薄荷味嘅啫，佢唔係好薄荷味㗎，CK 啦，但係你係會中意㗎，因為佢帶俾你唔係味道咁簡單，佢帶俾你係一個高效嘅修復。可唔可以吞㗎？等等啊，我望下先。一般刷牙時唔吞咗，正常係唔會有問題嘅，係啦，正常係唔會有問題嘅。但係如果刷牙嗰陣時，即係你梗係唔可以吞好多啦。即係如果你搏命吞就唔得咯，阿粗。但係如果你話唔小心吞咗少少咧，係冇問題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唔小心吞咗少少落個肚仔嗰度咧，係冇問題嘅。O 唔 OK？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啦，喂，擺翻低先。咁我哋呢家準備出門口咯，我唔少幫手。嗱，我哋呢一刻咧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嘅牙膏，嗱，我哋嘅芬蘭嘅牙膏到呢一刻咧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今日啦介紹呢一支牙膏，我哋就係一個產品嘅啫。我哋會放上我哋嘅網站上面嘅，你哋可以再購買啦，同埋啦買5支啦，已經係免運費㗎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你哋自己再去睇下，介紹俾屋企人啊，介紹俾隔離鄰舍啊，介紹埋俾啲好姊妹啦。因為點解咧？牙齒健康係慳好多錢嘅，大家都知道啦。香港睇一次嘅牙醫係唔平㗎，係真係唔平㗎。到話你有牙周病嗰陣時啊，再睇牙醫啊，又或者牙肉萎縮，基本上牙肉萎縮係冇得睇添啊。基本上你只能夠係去控制住咯，但係都唔知點控制。但係你諗下，我今日有一支嘅牙膏可以幫你哋去修復，慢慢去修復，唔好再受到傷害。其實呢一支已經係 No.1 嘅牙膏嚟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啦，嗱，我哋一陣間再見面。我哋呢家咧呢一刻，我哋暫時先行告退。我哋一陣間再同大家見面，大家食個飯先。一陣間啦，我哋再睇我哋嘅優質嘅班菜。班菜一陣間咧，我再去揀啲咧靚嘢俾大家，再揀啲超高質嘅嘢俾大家。所以一陣間啦，中意班菜嘅朋友仔，中意見到五顏六色嘅，中意有咩龍咬啊，中意有龍珠啊，中意有嗰啲咩水牛嘅朋友仔啊，你千祈唔好走開。一陣間會有更加多靚嘢同大家睇嘅 ，O 唔 OK？咁好啦，我哋呢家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大家分開咗先，你哋又食下飯先，一陣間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